可風出行，機場冇乜人，真係正。終於翻到酒店啦！我想講呢，我一路行過嚟嘅時候呢，我好似住咗喺個紅燈區中間。Anyway 啦，呢間酒店呢就真係，因為我自己住啦，所以呢我一定會跟，係平嘅。然之後呢，細細地啦，但係啲嘢齊全啦咁樣。距離地鐵站遠唔緊要嘅，因為係我自己行嘅啫，所以我唔介意嘅。咁俾大家睇下間屋。好啦，呢個入門啦，跟住呢有冷氣啦，喺出邊嘅景色，什麼都沒有。係啦，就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非常之簡單地有張床啦、微波爐、冰箱、浴巾、風筒，因為佢喺個網站度冇寫，所以咧搞到我自己帶咗。係啦，有 WiFi 啦，有衣櫃啦。呢個係唔知乜。跟住咧過嚟咧，好似有個廚房咁樣啦。跟住佢嘅洗手間咧好細啦，但係我好中意啦。即係我一直都好中意啲細細自己空間嘅嘢。跟住咧仲有洗衣機啦、衣架啦，係啦就係咁啦。但係咧我發現一件好神奇嘅事，咁我見到呢度有道門啊，佢係冇上鎖噶。跟住咧係其他人間房嚟噶，我就覺得好神奇，點解我可以入去其他人間房？我仲以為係咯，即係同我嗰邊差唔多都一樣嘅，但係很神奇地，係跟住呢個係，我睇到上面有人，呢個係乜嘢？好，呢個唔知乜嘢。好啦，我就快啲閂門。我好似聽到有人啊！嚇到我嗱嗱聲閂翻到門。我可能要問一問我個房東呢間房係咩事，好神奇。Later。好啦，我啱啱問完咗啦 ，update 翻啦，原來呢間房都係我㗎。哎呀，早知我就唔得咁驚啦，原來係我㗎。哇，好正喎，咁大，但我唔需要咯。我本身咧揾酒店嘅時候咧，都有揾一間其實係仲靚啲嘅，係好日式嘅，即係嗰啲榻榻米嗰啲風格嘅。咁我就2張床啦，咁我就話唔需要。誰不知揀咗呢一間，以為係得咁細啦，2張床唔要，佢俾要咗2間房。我個天啊，2間房就算啦，你就算係2個人或者係情侶都冇可能，呢啲設施要2份啩，好神奇啊！好啊，同埋咧好好嘅就係咧，佢哋冇 room service， 呢個對我嚟講係好好嘅。佢話真係為咗保障客人嘅隱私咁樣 ，which is 其實咧我都唔係好需要佢日日嚟幫我清垃圾嘅，係啦，我只要知道啲垃圾應該抌喺邊就得噶啦。咁樣咧，我啲嘢就可以周圍擺啦，都冇人嚟騷擾我啦，正啊！真係越嚟越想讚呢間房。本身咧我就覺得咁樣呢一間就好地地嘅，多咗呢一間之後咧，咁樣開住就會覺得好大。然後咧呢間房嘅缺點咧就係冇電視，但係對我嚟講係優點嚟嘅，因為開咗我都聽唔明。搞到我而家糾結應該瞓邊張床。呢個就係日本第一餐啊！佢哋嘅飯量真係好細啊，真係啱我。係啦，唔知乜嘅，唔知乜啦。The next day。早晨啦，日本嘅街道大阪，上面嗰啲寫住鹽燈。我而家去緊環球影城，我今朝起身勁痛苦。我覺得我排咗超過1個鐘入嚟啊！玩
完太空幻想之後，我覺得勁靚咯。佢係有分個人即係 single 可以排隊，同埋你同其他人一齊排隊嘅。跟住咧，我 single 嘅時候咧，我去排咧就係15分鐘啦。跟住我入咗去咧，就即刻變30分鐘，係一個好嘅開始。為咗避開啲人，我而家先食嘢。而家都唔夠11點。你睇下我呢條隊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因為咧，我發現佢呢一度同北京嘅運動程係好唔一樣㗎。佢呢度有分好多人排，同埋係一個人排。一個人排嘅話咧，係勁快咯。Later，好啦，好 drama 嘅事發生啦！我孭咗成日嘅魔杖就咁樣唔見咗，你個船我都揾唔到，算啦。好啦，我即將會玩呢個。喺北京冇飲到嘅 bottle beer， 我咁我終於可以飲到。焦糖嘅 cream 加，即係啲好似泡泡加啲好似芬達咁樣嘅飲品。Toteoki no sue ga aru. I've been saving this wand. This is sycamore with a unicorn hair core. Hi, 一個人嘅快樂，佢哋仲喺下邊等。都睇到。Let's say Hoxley. 估唔到咁好抽。
好啦，再行下 Minion 嘅 area， 最後多入咗個5分鐘嘅唔知乜。食幾靚？夜晚嘅環球影城。The next day， 冇錯，我又嚟啦。發現咧，晏入場同埋早入場嘅就唔會差好多嘅。你早入場咧，你起身又好痛苦啦，跟住你排隊要等好耐啦。但係我而家1分鐘迅速入嚟，而家先10點半咯。哦，真係學精咗而家。見今日好多項目咧，10幾分鐘，而家10點幾，差唔多11點，10幾分鐘排隊。我單人仲可以優先，你話咧係咪應該嚟多一次？好卡通啊呢個，爆！我以為機俾添。唔知係咩？2點鐘去睇遊行，邊行邊食啊！西班牙人加跑步。好啦，追唔到，放棄，睇其他嘢。
好靚嘅環球。當你已經差唔多玩晒所有嘢嘅時候，即係你可以係好悠哉咁樣去享受呢個樂園嘅時候咧，係真係好舒服，又舒服又好玩又開心又快樂。我覺得有機會嘅話，我都會再嚟嘅。我見仲有幾分鐘，我又衝入嚟啦。Alfie 好似係同一個人啦，但係 Glinda 唔係咯。快啲轉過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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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傾偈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。啊，嚟啦！都係上次講 Glinda 靚啲。好，我啦，我要去揾嘢食，大啖食肉。で知られておる。嗰啲 Super Mario 嘅世界咧，連地板都係啲加分嘅。OK， 加咗2萬分。主要想睇埋夜晚咩樣啦。即係好似喺個遊戲入邊咁樣啦，好夢幻啊！又帶俾我一日嘅快樂。拜拜。